老細有冇筍盤啊？有啊，啱啱有條冇交租嘅茂利走咗佬，可以收你平啲啊！要唔要睇下樓先啊？好啊，睇下樓先咯。呢度有1001、1002，邊一間先係啊？咪就係中間嗰間咯。頂你個肺啊！嗰個牆嚟㗎喎，玩嘢啊？唔係玩你啊！你睇下個貼紙，嗰度咪就係對門咯。門你個頭，扮 Harry Potter 穿牆啊？唔係啊，你穿入去睇下先啦。穿乜撚嘢啊？穿你老母啊？你試下先啦。嗱，你咪老點我啊！我穿你後門㗎。3、2、1，穿！哇，咁撚大嘅！喂，做乜你喺出邊唔入嚟嘅？我喺出邊等你就得啦。哇，呢度一間房，呢度仲多一間房。哇，呢度做劏房肯定發達啊！但係咁鬼死多房，冇一間係廁所嚟嘅。喂，老細，呢間係幾多錢租啊？2000蚊啊。吓？2000一尺是2000成間嘢啊？成間啊，係咪好抵啊？咁鬼死平，係咪空宅嚟噶？唔係啊，之前條友唔知走咗佬定係着咗草，訂金都唔攞返，所以咪咁平咯。係租就快走啦，出邊大把人等住租啊。老細，上次我拎嚟洗嘅嗰對襪唔見咗喎。你喺呢度等一等，我去後房幫你揾一下。佢個襪喺邊度呢？哎呀，唔記得問佢個襪係乜嘢樣添。唉，是但蛋啦。係咪呢兩隻啊？唔係喎。是但啦，我照送俾你啦。吓？頂你個肺啊！